下一站元朗。依家港人北上對我哋有冇影響啊？當然有影響啦，依家影響都其實幾大嘅，特別係餐飲業、零售業都好大影響㗎。依家行街見到好多吉鋪，真係好多鋪空咗出嚟。其實依家市道真係非常之唔好。疫情幾年加通關，有好多老字號真係陸陸續續都執咗笠，有啲甚至係幾廿年嘅老字號，好似紅星酒家啦、松記燒鵝啦。其實我相信好多街坊呢，以前都經常去紅星酒店飲茶，松記嗰度燒鵝斬料返去加餸。不過冇辦法，依家嗰個市道大環境消費力下降，同埋依家嘅時代發展各方面嘅壓力之下，其實香港餐飲業都好難做。好似我哋餐廳咁，港人北上之後，我哋嘅生意直線跌咗3-4成，咁有啲鋪頭真係跌咗5-6成㗎。現在我哋都係諗緊點樣去提升下我哋嘅出品同服務，去升級我哋自己嘅營運，務求更加多嘅本地街坊留港消費，去盡量向我哋自己內部去提升咯，多啲去諗下顧客需要啲乜嘢，令到我哋顧客盡量覺得我哋本地嘅餐廳同埋我哋本地企業係可以更加好嘅。我哋香港嘅餐飲業、餐飲人加油啊！